本集內容由旅遊局特約播出。澳門係一個融合咗多元文化嘅城市，呢啲文化影響咗我哋嘅生活，亦都成為咗澳門多元色彩嘅一部分。而最接近華人生活文化嘅，莫過於係東南亞嘅緬甸華僑文化。60年代中期，東南亞政治動盪，好多華人紛紛由東南亞返到港澳。呢一間專門賣東南亞貨品嘅商鋪，由70年代初就已經開業，第一代老闆就係當年由緬甸回流嘅華人之一。早係我阿爸阿媽就係緬甸嘅華僑嚟嘅，咁就印象中聽佢哋講咧，就係時緬甸就排華，咁佢哋就同屋企人嚟到澳門同埋香港，咁我阿爸就選擇咗喺澳門嗰度定居。咁當初佢嚟到嘅時候咧，即係都做過好多唔同嘅工作嘅，即係包括喺望遠鏡廠嗰度打磨啲鏡片啦，又做過製衣廠啦，又做過搬運啦。咁最後好似聽到係一間超市嗰度負責包裝啲米同埋鹽。咁嗰陣時咧就佢好中意玩健身嘅，聽佢講，咁就有個健身朋友就同佢一齊義字街嗰度咧就開咗間雜貨鋪，咁啊主要都係買啲油鹽啊，又或者啲基本嘅罐頭糧食咁樣樣。可能生意唔係太好啦，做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咁就健身朋友就話要拆夥啦，咁就結業啦。雖然結業咗，但我爸爸就冇因為咁樣而放棄創業嘅夢想。1974年大約呢個時間，佢就喺呢個位置咁就一直做到而家咁樣樣。起初佢哋做一啲本地嘅貨品，例如米啊、鹽啊、油啊，一啲比較基本嘅糧食咁樣樣。後尾佢喺呢度夥拍咗一個親戚朋友，之前佢係做翻一啲泰國嘅貨品，就慢慢鋪頭就會多咗一啲泰國嘅貨品啦加上當其時華僑都越嚟越多嘅，咁就開始擴展東南亞嘅貨品咯。做咗一段時間就發覺分銷人哋嘅貨品，始終喺市場上邊個優勢唔係太大，即係有時會甚至如果隻產品好受歡迎嘅話，會有唔同嘅代理商會最後引致到大家競爭價錢嘅局面。咁佢就諗緊究竟點樣可以再維持或者嘅發展長遠嘅優勢咧？咁所以佢最後都諗到應該要建立自己嘅品牌，打造自己嘅醬料。由於佢都喺緬甸翻嚟啦，佢嗰時候我諗佢應該喺緬甸嗰時候都食過唔同嘅醬料，於是佢就喺嗰段時間就得起心肝，就喺緬甸嗰度揾一啲餐廳師傅去鑽研一啲特色嘅緬特色嘅醬料。咁喺個過程入邊都見過佢花咗好多心思去學咁因為本身緬甸嘅醬料就比較辣啦，比較鹹啦咁就唔係啱本地人食嘅。好多時喺緬甸學嗰啲醬料翻嚟咧，就會同我哋屋企人試啊，或者啲員工試啊。咁試咗之後，大家都覺得啲味道太過濃啊，就唔係好適合，所以佢就花咗好多時間喺嗰度調教到港澳人接受到個口味咯。咁所以呢個就都會變成我哋日後產品嗰個經營理念，我哋都會盡量將一啲特色嘅東南亞醬料調整過變成一個適合港澳人嘅口味去嘗試咯。當我接觸咗呢盤生意之後咧，我慢慢從舊嘅師傅口中入邊了解到，原來佢當時所研發出嚟嘅產品嗰個過程其實都幾辛苦下。試諗下，尤其是我自己都本身有做一啲新嘅醬料啦。當時我哋喺工場研發咗個口味之後出到嚟原來同事或者係客戶其實都唔係咁接受嘅，咁我哋要重新嚟過。爸爸做嗰時候都比較資源缺乏啦，咁佢都可以喺咁嘅條件下做到佢嘅醬料出嚟，而經歷咗咁多年，食開嘅客戶都繼續支持嘅話，咁我諗到係其實佢喺呢度下咗好多苦功咯。何百基係呢一間東南亞貿易行嘅第二代老闆，但係喺佢年輕嘅時候，從來都冇諗過要接手呢間公司，而係一次偶然嘅機會之下，令佢產生咗一個諗法。最初接觸我爸嘅生意咧，就係中學開始講起咁嗰陣時咧，就澳門咧就有一間好出名嘅美式連鎖快餐店咧，澳門係冇嘅。咁嗰時候我爸就成日引我啦，就話過香港去食薯條咁樣咁就其實純粹係為咗跟佢過去食薯條，咁就同佢佢就去同啲香港客人傾生意，咁我就係期待等咗成日就為咗食嗰包薯條啦咁一直到讀完大學。
都唔係讀一啲商業嘅科目嘅，都係讀電腦啊或者係 IT 方面嘅嘢。咁出嚟做嘢都做咗7年嘅，都係圍繞 IT 嘅行業。一次機緣巧合之後啊，一個香港供應商佢個第2代過嚟探訪我哋嚇，咁就同我食咗餐飯，就同我講話：咦阿基，你爸爸嗰門生意其實都好有前景。但係你爸爸工作咗咁耐，其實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啦。咁即係希望我可以接手佢嗰盤生意，幫手咁樣去發展。嗰刻我就其實都以前冇諗過㗎，去幫手接管嗰盤生意。但係嗰刻我就多咗好多諗法，不如嘗試下啦。咁畢竟呢間公司都係陪伴我哋成長咗咁耐。咁喺嗰陣時就好快脆，短1個禮拜之後我就辭咗份工，就開始接手呢盤生意。但係到後來真係接手佢盤生意嘅話咧，個情況就唔同咯。嗰陣時就真正係認識啲貨品，要定啲咩市場策略去推廣啲貨品。嗰段時間就會對於公司嘅產品，對於東南亞貨品開始認識深咗啦。除咗代理東南亞貨品，佢哋仲有自家製作嘅馬拉盞。由何生爸爸嘅時代開始，就已經經常返到緬甸去取經，將緬甸嘅飲食文化帶到澳門。即係配咗馬拉盞之後，嗰個口感，我講緊個口感就係脆啦，辣啦。好多人都覺得馬拉盞同 XO 醬差唔多咁樣，但係其實係好大分別嘅。傳統嘅 XO 醬咧就會油比較多啦，跟住入珍貴嘅材料，譬如瑤柱啊、火腿嗰啲珍貴嘅食材其實好少啊。但係馬拉盞啱啱相反，油分比較少，入邊用嘅食材都比較多，同埋我哋嘅產品就會好容易俾你睇到入邊用啲乜嘢咯。口味上就最大分別咧，其實佢好適合攞嚟撈麵嘅。咁撈咗麵之後咧，會有3種好明顯嘅口感，就係脆啦、辣啦，同埋一個嚼口。通過我哋嘅材料，我哋會主要用瑤柱啦、蝦米啊，去帶出嗰個口感、嚼口嗰個感覺，跟住再配埋啲乾葱，有脆卜卜嘅感覺。最後就辣啦，因為瑤柱本身同埋蝦米本身都有啲腥味，咁加到適當嘅辣度，就令到成個醬料出嚟嗰個口感就冇咁腥，同埋有好多口感咯。畢竟我哋呢個品牌都有20幾30年嘅歷史啦。咁當初食開嗰隻原味嘅蝦米味啲客戶，可能年紀都改變咗啦。咁我哋都想吸引啲年青人去試我哋嘅口味嘅。咁所以而家去到而家咧，馬拉盞其實有4款嘅口味，包括有蝦米啦、瑤柱啦，有瑤柱同埋鮑魚瑤柱。咁4種都有唔同嘅辣度嘅，配搭唔同嘅食材嘅。我哋咖喱醬都有20-30年歷史，咁都個咖喱個香味同埋個辣味吸引到好多唔單止本地人，就有內地嘅餐廳啊或者小食店都會專程嚟光顧我哋啲香料同埋咖喱粉嘅。工場做咗幾十年嗰個新鮮椰汁啦，現階段嚟講，差唔多係唯一會做新鮮椰汁嘅貿易店咯。因為而家現階段嚟講咧，年青人都會比較少入廚房，佢哋就追求一啲食品即係一啲醬料啊食品，佢哋方便易煮。咁所以我哋喺製作過程入邊去諗我哋品牌做啲乜嘢，我哋都會用呢個方向去做嘅。即係例如譬如好似舉個例，譬如魚湯粉咁樣，花好長時間咁樣去拆魚啊、拆骨咁樣熬個湯底。咁我哋而家做咧就會係將呢啲工序全部喺工場做晒。咁翻到去用家只不過係煲個滾水，把啲原嚟湯料落去煲半個鐘頭咁就食得嚇。咁我哋會用呢個概念啦，最緊要方便易煮，將東南亞嘅風味帶俾本澳嘅年青人使用咁樣。南洋風味，滿香情濃。何伯基雖然喺澳門出世，但係佢仍然不忘繼承父親嘅心血，繼續向醬料方面努力研發，傳承父親嘅味道。下一節翻嚟，我哋繼續睇下呢一個屬於澳門味道嘅記憶。先聞一聞先，睇個椰汁個香味，大家覺得個椰汁個香味點啊？濃香嗰啲，因為我哋真係椰。第一，其實澳門早期咧就會有好多東南亞嘅華僑嚟咗澳門咧，即係包括緬甸啊，就算係印尼啊，或者係越南啊、泰國都會有嘅。咁所以東南亞食品咧就會喺澳門早期咧，其實都已經有一批擁躉會接受佢哋啦嚇。加上其實東南亞嘅食品咧個味會比較刺激性啲嘅，即係例如佢嘅辣味啊、佢個鹹味啊，同埋佢嘅酸味。
舉個例，譬如好似泰國咁樣啦，泰國佢哋喺酸同辣入邊會比較刺激啲啊，咁中意食辣嘅人都會中意首先泰國嘅嘢。咁譬如印尼會比較偏甜啲嘅啊，咁佢同埋佢整出嚟嘅佢嘅醬料會比較豐富啲，佢哋會喺烹煮嘅過程入邊咧就會擺好多時間去喺醬汁嗰度做研製啦。緬甸同埋越南相對就會比較溫和少少。咁總括翻嚟講，其實中國菜咧喺港澳嚟講就會係主流嘅。咁但係我哋食開中國菜都仲有另一啲口味嘅。咁酸辣鹹呢三個味道話嚟講咧，對於港澳人嚟講咧就會係比較刺激啲啦嚇，咁比較吸引啲。都係呢啲原因咧，東南亞嘅口味吸引到澳門嘅市民受歡迎咯。緬甸一個熱帶風情嘅國家，華僑將當地嘅生活文化帶到澳門，成為澳門其中一個具有濃厚色彩嘅文化，令到澳門變成一個多姿多彩嘅文化融合城市。最當初我記得我阿爸轉出嚟啲馬拉盞咧，坦白講我自己都唔係好接受，因為點解會比較鹹味比較重啲啦，辣味比較重啲啦，最難令我接受就係個蝦膏味啊！本身我其實坦白講，我唔知其他人點樣，我自己都唔係太中意食蝦膏。喺呢個過程入邊，我爸爸都花咗好多心機去調整，咁所以我哋而家出嚟個品牌咧，個馬拉盞咧就唔會話太過重辣味同埋呢個蝦膏味，反而係口感上邊會加多咗脆啊、辣啊同埋呢個嚼口嘅口感。嗱，其實坦白講，嗰陣時咧。即係因為都資歷尚淺啦，接手嗰陣在初期就諗住點樣認識個貨品，點樣搞好公司內部嘅運作，點樣去增強個團隊。喺對外銷售嗰度就冇諗太多嘢，但係經歷咗一段時間就發覺一樣嘢，當初我爸爸個決定係冇錯嘅。佢有自己嘅品牌、自己嘅產品，研發咗出嚟嘅話，喺市場上面係的而且確一個競爭優勢，即係起碼至少唔使面對一啲價錢嘅競爭啦。我哋可以盡量將我哋嘅產品做好佢，迎合到客人嘅口味，擴闊多啲產品咁樣，體會到爸爸當初製造呢啲產品其實擺咗好多心血努力落去嘅。咁作為仔全佢都唔生意嘅人咧，咁我覺得我任務責任咧係點樣去令到更加人認識呢個品牌，但係多人嘗試到接受到佢咯。每個時期都會遇到唔同嘅問題。喺何生接手生意之後，佢亦都遇到唔少嘅困難。到底佢係點樣跨過重重嘅障礙解決問題呢？我都接手咗大約都差唔多10年啦，咁當中遇到唔少嘅困難，即係例如員工嘅年齡啦，即係我記得我當初入嚟嘅時候咧，我係最後生嗰個嚟，到而家咧我差唔多係最老嗰個嚟嘅，團隊個擴展就都好大嘅，咁當初入嚟都係10零個員工，咁而到而家呢個30幾個員工，由工廠啊、門市啊，甚至乎寫字樓批發嘅話，個團隊都越嚟越多人幫我手嚇。另一個困難點就係宣傳啦，即係當初我記得我入嚟嗰陣時候咧，識我哋嘅品牌同埋嘅客戶咧，都多數係三盞燈嘅。行咗三盞燈條街咧，經過咧好多人我未見過，佢都認得我，因為我樣可能即係比較似我阿爸啦嚇。但係通過呢幾年不斷去參加即係政府嘅展覽同埋私人公關公司嘅展覽，咁多咗人認識我哋，甚至乎內地都有好多客戶對我哋呢個品牌有啲認識嚇。咁其實最困難咧，我覺得係嗰個醬料嘅研發，點樣去捕捉市場上面口味？究竟整啲乜嘢醬先令到啲人食落去覺得係正，仲要係唔同年齡階層嘅人都中意，都係我覺得最難嘅。再度嘅話就會生咁嘅味。不過好好彩喺工場入邊有班好嘅員工。佢哋會不斷嘗試出我哋覺得合適嘅口味，跟住有一班好嘅同事，佢哋亦都會俾好多意見我哋。最後個產品初年出到嚟嗰時候咧，我哋會通過門市啊、會展啊去收集客人嘅意見，去再調配改良。所以我哋雖然係一個東南亞嘅產品嘅品牌，但我哋個口味其實喺有研發去到市場嗰時候，我哋不斷收集客人嘅意見，做到一樽適合港港人食嘅醬料咯。我哋一直以來都做緊一樣嘢，點樣吸引到年輕人？咁首先用料方便啦，即係如果要佢哋入廚房煮一大輪先用到我啱醬料嘅話，咁佢哋應該唔會接受。未來個方向我哋會更加簡單同埋容易用，即係配合一啲即食麵食，咁去將我哋嘅醬料融入喺一個
即係舉例，譬如個杯麵喺即食麵嘅包裝入邊，等年輕一輩可以試到我哋嘅產品。另一個方向，我哋諗緊國內市場。國內咧喺東南亞食品咧，南洋口味咧，其實我哋好少。即係我都好多時喺內地嘅超級市場行睇啲貨品，好難揾到一啲東南亞特色嘅醬料，甚至連好簡單，譬如冬陰功醬料，佢哋都唔多嘅。咁就呢度正正係一個好大空間，令到我哋嘅產品可以進入內地市場。我覺得我爸爸嘅創業精神咧就係不屈不撓，永不言棄嚇。即係無論佢花幾多時間、花幾長嘅時間整出嚟嘅醬料，遇到幾大嘅挫折，佢都唔會因為咁樣放棄。佢個目標好清晰啦，目標好清晰啦。咁到我而家呢一代嚟接手嘅話，當中都遇到好多困難嘅，例如係客戶嘅口味嘅轉變啦，消費模式嘅轉變啦。咁我哋需要亦都研發啲新嘅醬料出嚟去迎合客戶新嘅口味啦。當中都會遇到好多困難嘅嚇。咁呢啲困難好多時都係回想起我父親嗰時候，佢嗰種堅毅咧，令到我可以繼續延續下去。